好，咁我哋去到 Part B 嘅 vocab 啦。咁去到生字咧，你而家眼前見到嗰20個生字就係考嗰20個生字嚟㗎啦。唔好問我點解啦，你如果唔知點解，你就睇翻默書啦。全部都係 Dictation A 嗰20個生字嚟嘅啫，得唔得？咁相反咧，我想講，當你做呢一 part 嘅時候咧，如果你只要知道啲生字點解咧，其實我覺得至少公詞嗰10分你係應該要攞到嘅。我就當你唔記得嗰20個生字啦，得唔得？至少人哋公詞咧都會公咗10個俾你，你都可以知道係咩啊。好啦，咁裡面咧有唔同嘅詞性㗎嘛啲字，咁我點知道應該填邊個落去啊？我哋先睇下 number one 啦，譬如好啊 number one，if you want to， 哇！我見到個好重要嘅字啊，喺個答案前面有個 to 字喎。如果你有聽過下書啊，你都記得 to 後面係跟咩詞啊？梗係跟動詞啦，即係話 number one 嗰個答案咧，一定係一個動詞嚟㗎啦。咁有啲咩字我已經可以撇除咗佢，一定唔啱啊？譬如我一眼望落去，我見到譬如打橫第一行啦，得唔得？打橫第一行第一個字 inventor，O R 尾嘅。一定係一個人，人唔會係一個動詞嚟㗎嘛，得唔得？咁已經唔啱㗎啦，所以我可以知道呢個一定唔會係㗎啦。咁我而家就要揾一個動詞放落去 to 乜嘢啊？ Your English speaking， 你嘅英文説話 You are welcome to practice it， 練習 with our native English teacher。去揾可能 Miss Chantel、Miss Rebecca、Mr. Asif 啊，去練習啦。佢哋係我哋嘅 net， 得唔得？好啦，咁係乜嘢我哋嘅英文説話？梗係冇錯 ，improve 改善啦。咁 improve 係一個動詞嚟㗎嘛，咁就 to improve 啦。OK， 好，咁我 skip 一個，我哋再睇下，譬如好似 number three。I like this smartphone very much。哇，好中意部電話啊 ！iPhone 16 Pro Max 啊。好啦，跟住 because there are many 乜嘢 functions。好啦，好多喎，好多咩 function 喎。咁好明顯，佢係一個咩啊 ？functions 本身已經係一個名詞㗎啦。好多乜嘢嘅 function 啊？咁呢一個一定係一個 adjective 嚟㗎啦，形容詞。好多，肯定唔關 laboratory 先啦，咩實驗室嘅 function 係嘛？唔會啦。好多乜嘢嘅 function 啊？會唔會好多 functions 啊？更加唔會啦。咁好多乜嘢 function 呢？可能係好多冇錯 practical functions， 好實用嘅 function。OK， 或者有同學問，如果我填there are many built-in function 得唔得啊？我自己個人認為咧，如果考試真係出咗一題咁樣咧，我覺得 built-in 我都覺得係可以接受嘅。好多已經內置咗嘅一啲即係 function 啊咁樣。咁記住，當我哋做呢一啲嘅 vocab 嘅時候，其實你係要 study 下究竟個窿即係你填個答案嘅前後嗰啲係咩嚟，睇一睇究竟我應該填一個乜嘢詞性嘅字落去，而唔係亂咁去諗下個答案，是但求其填啲嘢嘅。咁當然啦，最重要係咩啊？熟讀呢20個生字啦，我都係嗰句。揾咗佢個中文解釋出嚟，開個 dictation， 跟住記熟下啲字點解。你唔就算你唔識串，都至少要攞到公詞嗰10分啦。OK。